好啊，好睇。究竟係邊個天才諗到將我女神個頭切咗落去嗰個靚妹個身上嘅咧？係我噃哥，監製，係你邊時人啊？客家。屌你啊！呢個臭字鼻，我要嗨嘅，嗨我女神趙陰陰嘅衣頭，雕換啊！你都換個靚妹個頭上去啊！食得咁偏？龍哥，唔緊要嘅，而家科技唔同晒，電腦執，成套戲要用電腦執過晒。我揾個電腦執你阿媽鑊考唔考？明明講就係官人我又要，點解會變咗呢啲咩阿爾蓋達嘅啫？嗱，即係咁嘅，寶龍哥，我咧就喺拍嘅過程當中就暈咗啊！咁導演呢個創作上又有啲咁，仲有我女人，大佬，你都冇咁難過啦。寶龍哥啊，關於阿嫂嘅事咧，我哋係深表遺憾嘅。我好記得。